Hello，大家好。咁我今日要織嘅衫咧就係 Loki Cardigan 啦。咁呢件衫咧係佢未公開啦，淨係靠呢條片咧就已經燒到我好想整啦。咁後尾佢正式開賣咧，我就即刻就買咗個圖。咁其實我自己覺得佢呢件衫係有幾個賣點嘅。咁第一個咧就佢個設計啦，後面嗰一條線係好特別嘅。第二咧就係佢嘅肩線位係落得好靚嘅一個版型。咁第三咧就係佢挑針嘅需要係比較少嘅，咁所以對於某啲人佢唔係好中意挑針嘅話咧，咁呢件衫就係一個好友善嘅織圖啦。咁因為呢件衫係平織嘅設計啦，我唔想咁沉悶，所以我就決定用運線嚟織嘅。咁呢兩隻線咧就係 Hosgan 嘅wool 嚟嘅。咁我之前買咗呢兩隻色啦。佢哋就咁睇其實都好靚嘅，咁但係我覺得混色嘅話又會係另一種味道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 after wash 嘅效果啦。咁我特登就拎咗喺陽光出邊睇，咁佢哋係 blend 得都幾靚嘅。之後隻色係我平時一定要出街買衫唔會揀嘅色咯。佢係偏深藍系，但係都幾靚嘅。我會想試下用混線嚟織。咁呢個線呢，佢洗前洗後分別都有少少大。佢洗之前係23/30啦，洗之後係28/32嘅。咁我頭先織咗咁耐呢，就仲未需要去 pick up 嘅，咁就去到而家啦。咁我就整好咗前後嘅肩位啦。咁我而家呢，就係要沿住左邊呢個側邊呢條線咧去 pick up 嘅。咁呢一個係我第一次咁樣織啦。我頭先睇呢個織圖睇咗勁耐都睇唔明，即係我唔 make sure 我係咪呢一個係啱嘅位去 pick up 咯。咁我就上網睇咗啲 vlog， 所以咁樣即係啱嘅應該。我左右兩邊 pick up 咗之後咧，就一直做 increase 落去啦。咁個身嘅 body part 咧就同個袖嘅上半部分係會同一時間織嘅，所以呢個structure 咧係呢個 pattern 比較特別嘅地方咯。我可能織嘅作品唔算話係好多啦，所以對於我嚟講係一個非常之新奇嘅一個構造嚟嘅。咁因為個作者講過咧，你揀個衫嘅 size 嘅時候咧，最好就係跟你膊頭嘅肩寬去揀啦。咁我就揀咗 L 嘅，咁希望整出嚟唔好太大。咁我咧而家就做好晒所有 increase 啦，就準備將個袖同埋個 body part 分開嘅。咁但係我而家就遇到一個問題，我發現咧可能係因為我織嘅時候比較放鬆，所以個 gauge 係有少少落差咯。佢而家我頭先度咗一度，大概係21、28左右嘅。咁因為呢個線咧，佢 before wash 同 after wash 係分別有啲大。
我決定 steam 一 steam 再度個基礎可能會準確少少。steam 完直咗好多，但係我自己覺得好似冇乜分別咯，啲 stitch 咧冇頭先洗完咁樣咁脹起嚟，所以可能個分別就唔係話好大。咁唔緊要，我哋可以繼續嘅。咁我希望我之後個 tension 可以 keep 住咁 relax， 唔好時鬆時緊，我覺得就 OK 㗎啦。同埋試上身件衫唔係話好闊，咁我諗都可以照繼續。呢邊尾燙就有啲突起，俾大家睇下袖嘅 pick up 位。咁我哋所需要 pick up 嘅位置就得中間呢幾針嘅啫，咁所以非常之容易區分到啦，同埋要花嘅時間都非常少嘅。平時咧最討厭就係 pick up 嗰個袖邊嗰個圈。估唔到咧，最後係喺呢個 button band 身上咧，我花咗好多時間去理解佢點樣做咯。因為平時咧我整 button band 咧就係pick up 晒成條邊邊啦，之後咧就係咁樣一行一行咁樣織上去就完成㗎啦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呢一個咧係完全第二個方法。咁當你 pick up 咗成條邊嘅時之後咧，你就要剪一條線啦，之後再 cast on 10針，跟住咧就係用呢10個 stitch 咧去由下而上或者由上而下啦，咁樣去織個 button band 出嚟嘅。咁就係有少少難理解嘅一開始，咁但係你跟住個織圖去做，同埋跟住啲教學影片去做咧，其實都唔會話太難嘅。耶，整完啦！咁咧，佢呢個 button band 咧整出嚟係會有少少厚度嘅，好似double knitting 咁樣。咁整出嚟嘅話咧，個邊邊咧就會比較厚實啲啦，有手感啲同埋穩陣啲嘅。至於個neckline 咧，佢係要做 double layer 啦，之後上面咧就變翻單層嘅。咁樣嘅做法咧，就會令到佢個中間咧會有個弧形喺度啦。咁將個領反落嚟嘅話咧，個形狀咧會靚少少嘅。咁而家咧大致上全部都整好晒啦，就係要收線啦，同埋咧後邊仲有一個亮點，我哋係要加上去嘅。